原來我哋身體入邊咧，肌肉肌肉你明啊？係咪？骨頭原來我哋出生嘅時候278，咁慢慢年長嘅時候有啲融合咗，即係兩嚿變一嚿啊，承壓力多啲嘅時候咧，你會慢慢我哋身體成年嘅時候咧，你發覺去翻206塊嘅啫。OK。另外一樣嘢，原來身體入邊嘅骨頭全部都係由鈣呢種成分去組成。OK， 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嘅身體鈣嘅成分99% 都喺我哋骨上邊同埋啲牙上邊90%，而有1% 嘅鈣嘅成分咧喺我哋啲血入邊喺度循環，係支援翻我哋周邊嘅內臟。OK， 咁所以先頭阿馬太曾經問過，點解我哋肌肉入邊會有鈣化點？我諗上次下肢痛症聽我講鈣化點呢樣嘢，就係因為本身啲血液喺個肌肉入邊有啲鈣嘅物質，你循環得唔好，咁佢慢慢就積聚好似啲塵咁樣。OK， 咁所以你發覺我哋身體入邊咧係充滿鈣嘅成分。OK。咁另外一樣嘢，鈣本身個物質咧，除咗係支撐俾我哋個骨骼去承受之外咧，另一樣係容易啲俾我哋新神經嘅傳遞可以有效率嘅。另外咧就係令到我哋嘅肌肉嘅收縮咧係更加有效果，同埋啲血可以凝固得快啲，明咯？咁所以我上次都提過，我哋嘅肌肉嘅收縮。等於我上次有個骨頭，係咪？我要將呢隻手拉近我身邊，其實係最主要我神經傳導係將呢塊肌肉拉向我身邊，所以我識屈起隻手。跟住呢隻手個肌肉一掹，咁我隻手就自己回彈翻去。嗱，呢個係我哋本身個肌肉嘅收縮 ，OK 嘅效果。所以我唔會主張拉筋嘅，我只係喺度伸展嘅啫 ，OK。大家都知嘅，你將件衫掹下都歪㗎啦，咁點解你仲要喺度掹嘅 ？OK， 同埋你知我哋細個識玩橡筋繩㗎嘛，拉下條筋都會斷啦，係咯，咁咪鬆下咪冇乜反應咯。咁所以你咪發覺點解有時拉筋冇感覺就係咁解。OK， 效果唔夠嘅。好啦，嗱，同埋鈣咧呢個咁嘅成分咧係一個化學元素嚟嘅，先頭講咗我哋對身體好處啦，但係問題真係好陰功。原來我哋身體冇辦法去製成鈣呢個成分，完全係要經我哋食物去吸收，然後先有嘅。OK， 咁所以你發覺我哋老祖宗嘅時候話熬骨湯啦，係咪？係啦，不過嘌呤又多啦，啲油又多啦，咁即係得個丁屎嘅鈣喺度。咁所以你發覺嗰陣時都好飲湯，而家慢慢就發覺老貨湯唔適合飲解啦。OK 咯，好啦，原來我哋成年人咧，每日嘅鈣嘅攝取量係1000個毫克。OK， 得唔得？你記住啲成分，所以第日你睇一啲叫 supplement 補充劑嘅時候，你會知道會寫明幾多俾你知。OK， 咁所以你發覺小朋友佢成長嘅時候，佢更加需要食多啲，明咯？好啦，另外一樣嘢，嗱，你記住呢個係基本成分嘅喎。如果你已經有骨質疏鬆，你覺得你仲應唔應該食呢個基本咧？絕對唔夠。咁所以你記住，你一定問翻你嘅醫生，你需要吸收多幾多或者營養師。咁所以你發覺有幾樣嘢，好啦，原來鈣佢本身有5大功能。第一就係我哋骨骼同牙齒啦。另外咧就係調節我哋嗰個心跳啦，咁所以有時我哋鈣吸收得唔好嘅時候，都會令到你個心唔舒服，或者你有個跳動係唔正常。咁所以有時有啲朋友去驗照個心電圖所有嘢揾唔到有問題，其實可能佢對鈣其實吸收得唔夠。OK， 咁所以你要明白原來某一啲成分要嘅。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鈣咧係會參與個肌肉收縮啦。咁所以如果你發覺個鈣離子唔夠嘅時候咧，咁所以你個血管嘅阻力大，所以都會令到你血壓高，同埋會容易中風，明咯？或者甚至唔夠力。OK， 好啦，神經傳導啦，你會發覺原來因
因為鈣離子咧，其實佢傳導係更加比我哋嘅腦可以接收順暢啲嘅。咁你明啦？如果其實我要屈隻手，其實我都要靠我神經傳導。喂，阿 Sir，唔該收隻手翻嚟，咁佢先識收㗎，係咪？咁所以你發覺，如果呢個神經嘅傳導佢做得唔足嘅時候，佢會抽筋。OK， 或者你控制唔到自己隻手，有間中有一兩下。咁呢啲都係正常嘅，所以你慢慢有時唔好諗住係神經痛，其實可能你本身吸收鈣嘅成分唔夠。OK， 我哋一樣就出咗個血液嘅凝固啦，咁就係令到啲血可以好快地凝固翻。會講得太快？冇啦。好啦，仲有一樣嘢，喂，歐 Sir 講嚟講去，究竟我冇鈣會發生咩事先？我點知我身體入面唔夠鈣？好啦，第一樣嘢。直接啲喺個骨骼同埋牙齒上面咧，你會發覺佢係影響呢個最緊要健康。所以如果你長期缺鈣咧，最容易發現就係你係會骨質疏鬆嘅，因為你本身啲鈣唔夠，佢喺邊度拆啊？咪喺呢啲骨度拆咯。OK， 好正常啦。OK， 好啦，咁同埋更加因為你本身個骨質密度唔夠嘅時候，你容易會跌親跌倒啦。OK， 咁牙齒會脆弱啦、入崩啦嗰樣嘢啦。OK。第二樣喺個肌肉上面啦，唔使擔心啊，我會掟俾大家，唔使死記，聽得㗎。好啦，另一樣肌肉問題嘅時候，因為鈣係參與你個肌肉收縮，咁所以有時你缺乏鈣嘅時候，你會覺得嗰個肌肉唔夠力 ，OK， 或者會抽筋，有時會痙攣，都會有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唔好忽略啊！我抽筋啊，其實某程度真係睇睇自己個鈣嘅吸收夠唔夠。其實好多中晒招㗎，係㗎，因為你都唔知要食幾多先夠，食飽咪算咯，係啊，所以啲前輩嗰啲仲慘，得閒係食下，買一餐餸都唔知食幾日，係咪？你話夠唔夠啊？好啦，另外一樣喺個神經上面嘅傳導啦，我講咗，因為佢會影響你嘅神經嘅正常功效嘅，咁所以你唔夠鈣嘅時候，你會覺得個情緒有波動啦。同埋你會甚至失眠，得唔得 ？OK， 冇諗過咧。OK， 甚至你記憶力下降，成日都話唔記得，就係咁解啦。OK， 都未發生都唔記得。咁呢啲係你慣性嚟嘅啫，唔關個鈣嘅事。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亦都會影響個皮膚嘅。咁所以你會發覺。亦都會影響你心臟功能啦，咁所以唔好睇小你唔吸收正確嘅鈣。OK 喎，好啦，你而家見到咧1至2，1就係正常我哋個骨質密度，你會見到好密嘅。OK， 2嗰個你見到疏晒咯，其實就係入邊嗰個物質咧係完全係收散嘅。OK， 咁記住一樣嘢咧，其實骨質疏鬆係一個新陳代謝嘅病徵嚟嘅。佢個骨質密度慢慢減少，令到嚿骨開始脆弱，咁所以容易骨折。咁亦都因為咁嘅關係，你嘅骨個物質唔夠強嘅時候，你咪好容易都會企得唔穩咯。OK， 咁所以亦都引致到好多疾病會產生。好啦，另一樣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問題我哋肯唔肯做嘅啫。我諗大家知㗎，骨質疏鬆，你想佢冇咁疏鬆，你梗係要俾啲料佢啦，係咪？基本上係嘅，因為你慢慢煮，你煮唔夠。OK， 第二樣，我諗大家都知嘅，其實我哋骨嘅成長唔可以就咁食嘅，我哋需要某一個化學作用咧，我哋身體要做一啲運動啦，或者做一啲嘢嘅時候，佢先慢慢形成翻出嚟。咁所以呢方面要慢慢揀啦。OK， 好啦，最重要其實骨質疏鬆，除咗啲鈣吸收唔夠咧，其實仲有一樣嘢要知嘅，大家就係原來我哋嗰個內分泌失調。都會影響到我哋骨質疏鬆，明咯？有冇人知咩叫內分泌失調？嗱，基本上男人少啲嘅，因為通常男人好少攞去捉佢嚟驗有冇內分泌啊，有冇失調。但係女性咧個情緒比較波動少少咧，點解會女性會容易你聽到呢個名詞內分泌失調咧？等於其實我成日講我哋嘅痛症咧，我哋好驚啦。其實或者我哋好唔開心咧，我哋身體入邊會產生啲嘅毒素咧，喺我哋血液循環。久而久之咧，你會發覺好多情緒唔係好穩定、好有問題嘅人咧，好容易有骨痛啊，有唔同嘅痛症，係因為佢嘅情緒
影響我身體入邊發放一啲毒素去咗我哋嘅關節入邊，從而令到我哋身體唔舒服，明喎 ？OK， 第一樣係六分泌失調啦，第二樣就係我哋有啲生活嘅習慣唔好啦，譬如飲酒啊、飲酒食煙啊呢啲嘢都唔係好正常，令到我哋嘅鈣嘅吸收。咁另外一樣第三咧就係我哋嘅胃吸收得唔好。OK， 咁你諗下，我哋身體大部分係需要營養去吸收，經過我哋胃部去做。咁所以如果嗰個消化系統都唔好嘅時候，你點去吸收好嘅營養咧？咁所以呢樣要自己要留意啦。第四就係少做運動啦。我先頭講過，其實無論骨又好、肌又好，其實我哋都係要做一啲勞動嘅嘢，佢先可以增長嘅。咁所以你做得唔夠嘅時候，咁點為之夠咧？咁其實係在乎你會睇到個成績表嘅。譬如我正話查到呢位小姐，我講咁耐嘅講座咧，佢隻手唔係咁咧，就喺度咁樣樣。咁所以佢俾我知道佢個人好繃緊啦，佢都屋企好硬啦、好緊啦、好攰啦，得唔得？所以再衰啲，唔好意思啊，再衰啲會見到佢塊面比較浮腫一啲，係啦。咁所以即係話俾你聽，佢嘅氣血嘅運行咧唔夠順啫，咁所以有啲積聚喺啲面部嘅表情上邊。OK， 好啦，嗱鈣，仲有一樣位，歐陽 Sir， 究竟我點樣補充個鈣？有啲人好誤解嘅，其實基本上咧，我哋吸收個鈣咧係一定係需要個胃酸係溶解咗先得嘅。咁顧名之義咧，我哋食啲鈣嘅時候咧，最理想係跟住我哋食嘢嗰陣食，或者飯後2個小時之內跟住我哋食物俾佢吸收，然後發生最大嘅效果嘅。所以你唔好諗住食supplement，晨早起身拍晒咁多鈣片啊，乜乜物嗰啲，你真係要知道你點樣食係對嗰樣嘢先最吸收。OK， 唔好諗住方便一次過立晒成扎嘢咁吞晒佢，明喎？咁記住鈣最方便嘅吸收咩情況啊？係曬太極。飯後2小時之內，明咯？記住咯，開始識食咯。如果唔係你吸收唔到嘅。OK， 好啦，補鈣有幾樣嘢特別要留意嘅。第一樣嘢，你見有交叉嘅，我諗大家睇唔到㗎啦，我會遞翻㗎。第一就係減少茶同埋咖啡嘅飲用，因為你知鈣質嘅沉積咧係會導致即係因為咖啡因會影響到個鈣嘅沉澱。OK， 咁所以你發覺有好多人唔飲好多咖啡。OK。OK 啦嗬。即係你話係飯後咧，咁係咪午餐？如果係早餐2個鐘頭算唔算？總之嗱，你記住鈣嘅吸收係一定要個胃去吸收。你淨係俾啲鈣俾佢吸收，佢唔夠過癮噶嘛，得唔得 ？OK， 嗱，所以要明啦。好啦，咁所以同埋記住一樣嘢，如果你真係好中意飲咖啡嘅話咧，每日攝取咖啡因含量咧應該控制喺300個即係毫克入邊嘅。OK， 因為如果唔係咧，咖啡入邊嘅草酸令到個鈣個代謝會差啲，會容易腎結石。OK， 咁所以記住奶類嘅飲品最好少同咖啡因，不過你知有啲人唔中意飲齋啡，要撈埋啲奶。冇咁好，同埋你知道而家啲奶咧，其實好多係奶粉溝啊嘛，唔係啲牛真正嘅奶嚟噶嘛。同埋你都明白，牛仔出世嗰陣先飲奶嘅啫嘛，好快佢就食草唔飲奶噶啦。係我哋咁傻仲飲隻牛嘅奶嘅，佢自己都唔飲。所以你發覺見到咁多腸胃問題啊，咁多濕疹問題就因為係咯 ，OK。不過而家市場扭曲晒，我哋冇得選擇。尤其是我哋啲咁嘅年紀嘅小朋友咧，唔係食嗰啲咩奶粉咧，就冇得啲奶粉食噶啦。OK 咯。好啦，第二樣就係記住，鈣一定要同補鐵嘅元素分開嘅。因為如果唔係，因為補鐵嘅時候同鈣一齊做嘅時候咧，其實會令到佢哋互相對抗。咁所以如果你補鈣嘅時候，唔該，你吸收你嘅鐵質嘅嘢遲2個鐘頭，明咯 ？OK， 咁你會更加會吸收得好啲。OK， 另外一樣嘢鈣咧。我諗大家都會睇到嘅，就係要最好配合鎂，金字邊做個美麗嘅鎂。
呢個咁嘅元素咧，其實幫我哋嘅鈣質去更加穩定啦，同埋令到鈣冇容易沉澱成石。咁所以你發覺而家舊式嘅喺醫院嗰度咧，其實你發覺係純鈣片嘅啫。而家你發覺開始咧，慢慢個成分佢哋已經加埋啲鎂落去。咁所以你見到出邊街市場嘅話咧，你見到好多鈣片咧係已經加咗鎂呢個元素落去，就係我哋咁樣做嘅。OK， 同埋鎂呢個元素咧，其實有時係令到你更加人情緒穩定啲，冇咁容易抽筋。OK， 不過有樣嘢好重要嘅，你唔可以買一罐鈣一罐鎂去自己撈埋佢，係唔可以嘅，因為呢兩個成分咧係要4:1，明我講咩？咁所以你係唔可以單獨地買鈣片，單獨買鎂去自己亂咁混合食嘅。所以你見到通常你買一啲鈣片嘅話咧，而家新嗰啲咧係好多時自己校咗鎂嘅鎂方落個處方落去，咁所以穩定啲。不過佢冇同你講嘅啫，係啦 ，OK。我想問，鎂咧喺食物上面係喺邊度可以吸收？我唔識啊。香蕉啊，係咩？香蕉係鉀，其實好多嘢都有鎂嘅。我真係等我少少時間。OK， 好啦，另外一樣嘢就減少啲吸收鈉同埋磷。嗱，鈉我諗大家知嘅就係鹹嗰啲嘅鈉啦，係咪？咁我諗大家都知唔好嘅。嗱，即係實際一個分享嘅啫。原來我哋吸收咗鈣嘅時候咧，我哋身體當100個毫克嘅鈉吸收咗咧，我哋會流失咗1.4嘅毫克嘅鈣。OK， 所以你發覺點解我哋咁長啊？醫生唔好叫我哋食咁鹹，因為會血壓高。OK， 仲有好多嘢嘅，所以點解唔好食得太濃味 ？OK， 咁呢樣要自己小心啦。咁同埋減少一啲高磷嘅嘢咧，其實除非你好中意食內臟，因為高磷嘅嘢其實你真係食都好過分，明唔明啊？內臟嗰啲其實啲加工肉啊嗰啲，其實好多啲磷嘅物質、啲防腐質嘅類似問題咯。咁所以自己又要好小心啦。OK， 咁咩同埋有幾類係可以係高鈣嘅食品啦，乳製品啦，豆腐啦、海鮮啦，即係小魚乾特別勁嘅。即係所以因為你要小魚乾特別又有條骨喺度咧，係咪？所以你食得多又容易咯。你唔會真係攞條骨去炸咗，少自己屋企咁做。OK， 咁有啲蔬菜類啦，有啲會菠菜啊嗰啲去分合鈣質多啲啦。咁或者係芝麻嗰陣嘢，係啦。好啦，嗱俾個實際嘅統計你咧，支算啊，因為太遠，我遲啲就俾大家。其實你會發覺原來我哋牛肉100克咧，其實含鈣嘅成分係得18 mg 嘅啫，鈣嚟講，但係佢蛋白質咧去到26，明我講緊未？咁所以我哋唔會喺牛肉入邊吸收佢嘅鈣，而係最主要喺佢嘅蛋白質嗰度攞多啲嘢。OK， 好啦，另一個令到我哋大家措手不及嘅，而我係真係